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而家又飛啦。咁咧，而家個時間咧喺個早上嘅6點搭4，佢有差唔多1個鐘咧就 boarding。咁今次我哋去邊咧？其實都係去東京啦。基本上呢個都係可能今年最後一次去日本，因為大家都知道啦，今年呢個地震嘅預兆。咁但係我哋一早買咗機票，所以冇所謂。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去 boarding 先。我哋而家等緊呢個上機。喺個新宿街頭，其實我哋而家係今日好得閒。Oh my god！ 雖然我哋咧夜晚8點鐘係 book 咗餐廳去食飯嘅，但係咧喺條街度行，我哋已經忍唔住咧，求其入咗一間咧食關東煮嘅餐廳。咁啊，我都頂唔住啦，嗌埋呢個拖羅刺身咧，咁啊頂一頂癮先。好多筋，但係好特。佢哋仲有一個咧類似牛肚咁樣嘅小食啦，同埋咧你唔好睇佢呢個關東煮呢個湯好似好淡色咁，其實咧佢每一款食物咧都係非常之入味嘅，尤其是咧係個蘿蔔同埋芋絲係非常之好食嘅。我覺得出喎。啱啱我哋好 random 食咗呢一個有關東煮嘅嘢食，係啊，非常之開心。有時就係間唔中咧，突然間好 random 咁揾到一啲好食嘅餐廳咧，呢個都係其中一個旅行嘅樂趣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歡迎大家收睇嘅 Anson Cracker， 我哋終於做呢個 introduction 啦，正式嘅一個 introduction。咁我哋而家身後呢一間咧，其實係一間和牛炭火燒肉呢間店度啊。咁呢間嘢咧係一間好隱世嘅燒肉店啦。咁點解我哋會嚟咧？係因為我哋上年嘅時間咧，其實就係誤打誤撞入咗嚟食，勁好食。然之後咧，我哋決定一定要嚟翻桌啦。咁係真係好誤打誤撞，完全冇 research 過啦。嗌大家嚟，真係要去試一試。大家如果真係有機會嘅話咧，我覺得應該係幾推薦嘅，因為咧佢呢個炭火嘅牛肉咧，佢係非常之高質之餘咧，而且咧佢其他嘅嘢食，例如佢呢個炸雞咧，都係好好食。炸雞啊！你嘅炸雞嗎？佢哋亦都好好嘅，有提供呢一個咧紙嘅圍巾啦，咁啊大家可以綁翻咧，去到保護翻，唔會有啲醬汁咧彈落你自己件衫度嘅。跟住我哋嗌呢一個嘅拼盤咧係每個都係比較 deluxe 咯，即係佢每個唔同部位。咁我哋可以試完邊一個係好食，我哋可以再嗌咯。咁我哋試呢個先。好似好。呢個係咩位？呢個係我唔知咩位，但係佢係每個都係 deluxe 咁樣食，同埋佢呢個炭火燒係所有嘢都會香啲。錄多嚿俾我清。正啊！哇！吃，好啊，開吃。Thank you。6人紹介券お願いします。哇，好腍。咩啊？好腍啊！不過肉味好食。唔係講笑。哇，超腍，超香口。依間係真係我哋無意中 discover 到一間係，我覺得係真係好推薦大家有機會嚟食。Deluxe 嘅牛舌，超香嘅。啲肉質係咁流，呢邊熟啲。
我而家試下個牛舌，佢有分 Super 普 Deluxe 通，跟住 deluxe 同 super deluxe。哇，唔係誇張真係，因為有啲牛舌咧，有啲可能你字面咧食到咧，可能好厚咧，好似好吸引咁樣啦，但係你咬落去其實好韌，佢又唔係話好厚身啦，就係你咬落去完全一啲都唔韌啦，係好爽滑啦，跟住個牛舌個味道係好濃郁。爽滑加濃郁咯，呢個係真係 super deluxe，係所以點解佢即係最貴嘅價錢？跟住，但係牛舌最緊要嘅一樣嘢就係千祈一定唔可以 overcook。其實牛舌燒到咁樣咧，就已經 perfect 啦，有少少粉紅色，唔需要 overcook。即係去到呢啲位咁樣先至啲好啲嘅檸檬汁。我講呢個係可以做 encore， 黐線喎呢個。好，跟住之後，我哋落呢個另一個部位啦。試下呢一嚿。哇！佢呢度咧個脂肪比較高勁啲啊，牛味冇話太重，但係一入口係即溶，超級濃。比起頭先嗰個咧比較有肉味咯，但係呢個都好好食。然後有一個咧係比較最厚身啲嘅，試下。冇得，你試下。你唔好以為佢最厚身就最硬，好在真。好香牛味。呢個係最香牛味。啱啱就嚟咗個雞肉，呢個嘅雞髀肉，我記得佢呢一個嘅雞髀肉係唔止佢隻牛好食咯，好鮮嫩滑。試埋佢嗰嚿雞。如果大嚿啲咧，個口感會正啲，但係嗰嚿雞都幾好食，即係唔會話好硬啊、好乾啊。好，夠食牛先。懟埋呢個第三嚿牛舌，呢個真係好好食，即係牛舌控係基本上呢個係勁滿足呢個 super deluxe beef tongue。大家如果我覺得大家今年未必再嚟東京咯，因為呢個地震嘅呢個問題，但係有機會依家都係我覺得可以嚟。最推薦咧係個 super deluxe 同埋好似係outsize 嘅。事隔1年重遊舊地，覺得如何啊？好開心。水準有冇下降啊？個牛舌真係勁正。同埋其實佢呢度咧，我哋坐咁耐啦，由我哋上年我哋嚟，同埋而家嚟咧，都係完全冇外國人，全部都大部分本地人啦，係我哋兩個。係我哋誤打誤撞入咗嚟，最尾嗌咗呢個士多啤梨 ice cream， 應該係入邊擠咗煉奶。哦，好硬。哦，佢呢啲士多啤梨冰嚟。應該入邊擠咗煉奶，跟住再雪冰佢。第一啖我食唔到，除咗士多啤梨仲有咩？我試一啖先。個煉奶唔係好濃，但係佢係個士多啤梨成個冰，士多啤梨好正嘅。哇！咁快已經食晒啲嘢啦，餐都冇乜啦。唉，我哋今日終於翻咗嚟酒店啦！我哋而家呢個宵夜係極之豐富啦，有生果啦，有刺身啦，有啲好出名嘅西粉小食。好，咁條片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中意咧，我哋推介呢一個燒肉店啦，同埋咧帶大家咧都 casual 嚟睇下咧我哋喺東京嘅行程。如果中意條片咧，記得 like 同 share 條片啦。如果咧想睇更多我哋做啲咩玩咩，同埋咧想睇我呢個旅行 vlog 嘅話咧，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。有咩想同我講咧，去 comment 話俾我知，有興趣 follow 埋我，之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